喂，大家好啊！我 Jerry 啦，咁今日同阿 Marco 咧，同埋阿輝啊，陣間入嚟啊，咁佢講講今日四強嘅另一場賽事，咁就由阿輝打sorry，由阿 Perry 打阿 Brian 嘅，咁就由佢兩副嘅 set 6.5啦，咁啊上次 set 7對決，今次 set 6.5對決啦，咁今次由兩個 token 就係由呢一個加碼打呢一個嘅六決 token 嘅咁樣。咁不如 Marco 講一講我哋Brian 個 full depth 啦，阿巴 Lulu 先啦，好唔好啊？因為 Brian 都熟嘅我諗。咁Balulu 呢款就冇乜特別嘢好講嘅，主要其實就係靠呢個佢嘅Alpha Gamma 去做一個鋪場啦。咁當佢有場面嗰陣時，佢靠 Rip 可以係錢啦。咁佢本來呢副嘢都係一副有20粒 Ember Bonus 嘅 deck 嚟嘅。咁所以如果可以人哋對面解咗佢個場咧，咁啲 Ember Bonus 跌翻入去佢個 Archive 嗰度，下turn可以拎翻出嚟做一個 Ember Burst 嘅爆發嘅。咁主要就係呢個咁樣嘅打法啦。咁就係咯，主要都係好拖得啦，同埋因為你殺佢又係錢，你唔殺佢又係錢，咁呢副嘢打某啲 deck 都幾門解嘅，其實都咁啊，其實都話都算幾齊啊。咁例如可能又有 EP 做一個大嘅 disset 啦，跟住然後呢、Gas 財鬼嗰邊又有啲大 cap 嗯啦，嗯嗯。咁到咁然後同埋佢本來 logo 自己都有一大抽嘢係可以 rip 完又生，rip 完又生，咁本來 call 緊 嗯嗯嗯。logo turn 嗰時應該啲 alpha 加埋都好多石嘅，咁然後再加埋再 rip 就變得越嚟越多嗰陣時，除咗場面上會有一個壓制之外，咁佢入翻去 archive 之後再做嘅 ember bonus 嘅 burst 都會好強嘅。咁主要呢副嘢，我覺得有啲咩 key 牌要留意，應該都冇乜好嗯。留意嘅。我覺得就即係主要都係打翻 logos 嗰邊啦，主要係靠石去堆死對面啊，咁啊做一個對應咁樣咯。我覺得比較關鍵咧係其實兩副都係 Mark of This 嘅，咁我覺得關鍵再睇下邊個 Mark of This 落得準啲啦。咁如果落得準嗰下，其實都幾影響到嗰個局勢嘅。同埋阿 Balulu 呢一副嘅關鍵卡咧，應該就係佢成日用即係點講咧？個關鍵 combo 就係碎時再加 key cost。佢呢副係有張瑞士，大家見到可以安唔該係啦，佢呢張係好勁嘅。上次打阿人嗰副咧，我記得佢最尾係輸緊一時啦。咁阿人嗰下係衝到上去10石 check 緊咗幾多次，跟住佢一下碎七石衝緊啦，跟住佢係碎一時，再加 key cost 咧，係追到對方嗰個節奏咯。即係如果佢落後緊嗰時，可以咁樣打。所以呢副嘢嗰個變化都大，因為仲有加 key cost 嘅神器啦，同埋有兩張邪眼。咁佢 dis 啦、鬼啦同埋 logo 都有啲 A 嘅，所以其實佢個彈性都大咁樣。咁佢鬼嗰邊雖然佢係少張 ETS Sunbear 啦，但係佢有一張生多菌嘅怪啦，嗱係啦，佢呢一張可以配埋呢一個加埋咧，係做呢、一個上翻啲關鍵卡嘅。即係佢個方法就係佢用呢張執一啲可能 Mouth of This 咁樣，因為執上嚟變好近啦。咁啊，再加埋個特性咧，佢可以用翻 logo，佢有張神器咧，炸咗嗰個加埋就落去封存區邊去做自己嘅卡嘅。咁就其實呢一副嗰個打法都幾有趣嘅副，係啦係啦，同埋佢20石啦，好似阿 Marco 咁講，其實佢都係一副Rush 嘅 deck 嚟嘅咁樣，同埋加埋特性啦，咁你清又唔係唔清又唔係咁樣，所以其實都副嘢我覺得都幾勁啦。同埋佢事前嘅數據啦，其實佢打所有嘅 set 打6決 token 咧，都係贏嘅，係啦。咁所以今場睇下阿 Perry 可唔可以破到佢嘅神功啊？呢個位咁樣。因為同 OK，畫的咁不如仲助理啊。講下呢個畫的助理啦。Marco 你講下啦，你對畫的助理嘅認識係啲咩？咁其實呢部都好 snowball 嘅啫，你一見到6血 token 就基本上又見到啲勁高分嘅6血 token 咧，基本上佢個 dis 係極之高分嘅，見到指一指見到50幾分都唔係路。跟住你見到再睇下嗰啲細分，你見到有19分都係由呢隻 token 嗰度嚟，因為呢隻 token 係勁到唔係幾合理嘅，講真，即係正常嚟講，即係如果你以對比翻 set 6嘅 token 嚟講，冇一隻有咁高質嘅 body 嘅。咁6血啦，打你一拳。可以做 C 之餘啦，跟住然後求其打自己一隻怪3血咁樣就已經可以偷你1蚊啦。咁所以佢係同一時間有 C 有 A 有 E 嘢嘅呢隻嘢就幾麻煩。咁我覺得其實呢副嘢個打法上其實都好齊嘅。你見到佢個 dis 係可以
可以低手咁樣喺乜度叫，你見到佢兩張 unbinding 啦，即係打死人又可以生多隻啦，不斷越變越多啊，所以係一個好 snowball 嘅 deck 嚟嘅。仲有最勁嘅今 set 裡面 dis 最勁嗰張牌叫 Beyond Orders 啊，就係你每 turn 你今 turn 裡面咧，如果每有一隻怪死，無論係自己定對面都好咧，都會即刻同你生 token，所以好容易就會生到成個 board 度係。如果對面唔可以即時有呢個 creature control 去解佢個 board 㗎，咁基本上就會 snowball 致死嘅，基本上就係咁樣啦。咁就另外嗰兩個 house 就係、都係比較 support 向少少啦。我覺得其實你見得呢啲咁嘅綠血 token deck 咧，基本上都係單手噶啦。佢一起動到咧，你解唔到你就直接輸嘅，所以都幾一面倒嘅 deck 嚟嘅。其實我覺得係。我自己打過滑的咧，都打咗兩三場嘅，咁都係一副好難對嘅 deck 啦，即係佢好強度好高嘅，因為見到其實佢係雖然係綠血 token 啦，但係你見到其實佢石唔多嘅佢，但係佢係要靠即係好似你咁講啦，靠 slow ball 啦，但佢咧見到佢生 token 咧個數有19嘅，證明佢其實咧生 token 個數係多嘅。阿 Ron 你可以幫我睇下 Skybond 嗰邊咧，你見到佢有兩張。如果自己時同對面一樣咧，就會生個 token 嗰張action 卡啦，係係啦，係三張啊，三張係啊，真係好三誇張。張啊有。佢呢一張卡係好勁，佢 keep 住可以同對面玩咯，可以 keep 住生 dis 咁樣，可以儲一波咁樣，係啦咁樣。我覺得比咁佢較強係佢個 dis 嗰兩隻 unbinding 先係比較強。你話如果可以一開始就係上 dis 嘅，你可以無限 call dis 都 turn，係封咗，你可以 unbinding call 到。係但係你如果你 skybond 叫先嘅，咁你就係 set up for dis。咁其實基本上成副 deck 都係就係圍繞住落冇錯。佢嗰個去打，解到就同埋佢贏，解唔到其實佢 就 dis 輸啦。嗰邊勁咧，係有張 Arise，我覺得勁咗，因為 Arise 配落個綠血通勁咧，就係其實佢你見到入邊咧，其實有兩三隻生突緊嘅獸，佢可以一上翻嚟就會生到成個台都係啊，有一張啦，咁樣配埋後面一隻咯。嗱生突緊嗰啲神器啊，咁樣同埋嗰個 unbinding 啊，所以其實生到成個台係嗰都係獸咯。度就係、仲有佢本來有嗰張 Levy of Soul 就係你可以每 turn 都穩定可以變一隻綠血嘅怪出嚟，即係如果其他 token 都還好，即係你就咁求其生一隻傻仔咁樣，你好容易解。但係突然間生一隻綠血嘅大隻佬出嚟，真係唔係副副 deck 都解得到。同埋佢其實你見佢 logo 嗰邊咧，其實好勁，我覺得佢 logo 有中指沙嗰啲咧，去搞搞 R 啊，仲有 memory shift 嗰啲咧，去做 F 啊嗰啲，其實佢呢副嘢係好全面嘅，雖然少石啲，但係佢一 slow 波到咧，你一搞唔到佢個場咧，就好難搞，係咯。咁所以睇下今次 Brian 又點樣應付啦，咁樣。咁啊 Perry 都打嚟四強啦，所以都係 OK 嘅。我睇下，好，咁不如就去翻賽事啦，睇現場兩副係點樣對策啦，咁樣好，咁啊，各就各位啦，阿朱啊、Jackie 都喺度，咁樣 Ronnie 都喺度，咁樣睇睇四強比賽開始啦，咁樣我哋，咁啊 Marco 睇好邊一副啊呢場？我覺得我係比較睇好滑的咗嚟，因為竟然呢個我覺得係其實一血套即係一血嘅阿巴加埋係幾難打呢個波嘅，因為佢其實creature control 唔到，佢得張 standardize，即係個如果唔可以及時上到張 standardize 嘅就好容易俾人壓死嘅。即係佢淨係可以靠 EP 嗰啲被動去擋，即係佢仲要冇得唔生，因為其實佢都實生嘅。如果你話你睇翻阿巴 Lulu 嘅話，即係佢一生得出嚟就會俾人偷，所以如果前期可以俾人直接俾華的助理壓落去咧，咁應該就翻唔到嚟嘅，咁樣。係啦，之前睇咧都係以為加埋都近咧係比綠血都近黑嘅，但係睇翻戰績咧，呢個阿 Brian 打綠血都梗係冇輸過，所以呢場我覺得。應該都 Brian 贏，我自己估咁樣，咁所以睇下佢兩個點樣應對啦。呢個就好睇嘅呢場都。好，首先就咁就已經叫咗個 Skybond 就生咗一下，再冇錯啦，封一封存。又但係我覺得其封兩張卡，實好似封存呢張嘢係有 bug 嘅。如果真係嗰個規則上，因為你要同色時先封得到，你而家大家都冇科出嚟，我見唔到有同色嘅時。Brian 一嚟就生五隻獸去佢霸個場，好勁。好靚聽啊！因為跌好多一拖一嘅怪啊，冇錯冇錯，然後仲佢已經有隻用兩隻突綠兩隻嘅跌獸綠血生兩個突擊，兩甲嘅喺度擋一擋，呢個開場好強大，就係打咗3張牌就已經有5隻怪啦。阿 Brian 個手法好撚勁喎，佢仲有 dis 咧，佢阿 t 應該都照係 dis，佢可以用。
用張 但係 free 飛去都唔解差喎，完之後，都六哇！張 dis 喎，啲撚線兩邊都，哇！阿 Perry 係咪七兩邊都張起手？係啊，Perry 7張起手啊，有六啲撚張線，dis 啊，但係兩邊唔係有得打喎。Perry 就算用佢貓我哋衝咗個 dis 咧，跟住 Brian 都可以用 free 飛去清，所以其實我覺得5波大家暫時呢個起手嘅話就睇邊個靚啲咯。點知對面暫。嗰下都有咁靚嘅 dis turn 咁冇計啦，連拖其實 Perry 比較難諗住嘅，其實 自 keyboard 己都嚟講。夠神，點知對面都好神。好，阿 Mark Perry 成功控住咗阿 Brian 嘅 dis 啊，咁陣間佢一定要嗌 dis。咁啊都正合佢意啦，都諗住 ideas 噶啦。咁睇 Perry 張 Arise 應該留唔留咧？佢會都幾關鍵張卡。你要睇下我諗應該佢而家唔會留。跌，你睇下佢嗰兩張怪跌咗啲咩落去，就好影響個對局佢啦。都照留張 如果對面如果咁 Arise 喎。樣嘅話，都 OK，可以用404封落去。但係下一 唔係佢始 round 終仲有，佢始終仲有張一拖一喺度嘅，所以張 Arise 唔差嘅，可以留一留。係，但係 Perry 下一次應該弱 turn。好，睇下咁今次阿 Brian 點應付啦。好，同樣 ideas 啊，哇！佢捉咗張咩上嚟啊？捉咗張貓跌上嚟啊！我好撚癲喎！佢點兩邊都神捉上嚟啊？之手嚟喎。佢係咪有張 draw icon 啊？用屈機啊？係啊，佢用咗 break key 嗰黐張撚線，瑞士嗰張 draw icon 上。我兩邊鬥神點樣喎，啊？呢手都鬥跌啊兩邊。好，今次就到 Brian 控翻阿 Perry 跌啊，哇！班人好靚喎手牌，佢見到佢 靚到 standard 大傻叔上埋嚟啦。咧，咁所以畫的助理就算再鋪咧，都會再食一下 standard 大食，咁就冇咁易 slow 波到嘅，咁就可能會即刻入咗去頭先阿 Jerry 講嗰個情況啊。真唔係我冇諗過 Brian 嗰邊個起手可以咁靚啫。你有幾可見到落血 token 個場俾人壓翻轉頭嘅？我諗 Brian 嗰隻都撞埋噶啦，係啊冇錯，佢解唔到自己一隻死血 token，生到成場都係，成場都係，哇！喂，但係 Perry 又靚喎，佢俾佢控完之後，佢留咗張 Arise 喺度，下一隻又同你玩過去，下一個再生過，再 Arise，裏面嘅 keep 牌都係 keep 得靚啊，呢個來回係唔錯嘅。直接冇計，直接 arise 完之後撞一撞嗰隻兩條傻仔之後，博張銀牌定蝕翻入去咯，唯有係咁樣。Perry 係咪有張5血嘅獸喺個 dis 喺度啊？啊 Warning 我仲有睇下，張生，仲有張一拖一喺下面。黐撚樹兩個神來回喎，佢撞一撞之後可以用嗰隻5血 token 解咗佢隻4 token，咪4血嗰個3 token 嗰隻嘢將軍。係啊，黐撚線但係佢要再食 standard 大生，呢個真係最陰功嘅地方。，OK 嘅，暫時解到咯叫，因為你唔解將軍其實都幾煩。唔係，唔係，如果你三成 call standard 大嘅話，咁就會係 turn 啦，因為得一張打啫嘛。如果 Brian 嗰邊真係要即刻解佢個 board 嘅話，睇下到底急唔急打啦。哇！如果 pair 呢下唔留 Arise 就大劑，你真留咗又救咗佢呢副嘢，唔係，咁你個起手咁多 dis，你好少會唔留。都啱嘅。但有陣時睇下卡唔卡咯，因為本身我諗，就算啱 pair 個場咧，都幾難俾人清，真係俾人清晒，一張 free 飛就 KO 晒人台啊！好，今次就到阿 到阿 Perry 霸翻個場啦，兩個今日鬥爭個場。唔係喎，Brian 做得好靚喎，啲 C 上晒手喎，Return to Rumble 之後應該唔係呢又一個 上咗啦 Test 咯，應該，Standard 係大時候上咗啦，可嗌以鬼喎，我估有機會係應該嗌鬼啦，嗌鬼嘅話可以即刻再用一下 Return to Rumble，咁啊清咗佢個嗌 logo 都 OK 資源，又嘅可，logo 呢以兩嘢炸自己，清咗自己嘅係咪？血。唔係你，唔係喎，我會在意啲你手牌個流動性咯，所以一定係 call 咗個係咯應該係鬼先。，call 呢個掉掉如果係 set 掉得 5 test 牌，跟住然之咧，後。你可以 purge 佢一支咧，可以 purge 佢啲難受。佢個 discard power 而家入邊應該可以 purge 手指 mark of this 咁樣，類似咁樣，但係應該都諗下唔經唔過係應該都係搞呢個。，Brian 已經6石，再唔係可能唔係，其實呢度 purge 呢個 mark of this 又得 purge 嗰隻神器，但係其實佢冇咁快 draw 得翻嘅。但係 purge 邊支都係辛苦嘅。學 dis 啊，太勁啊嘛 dis。好，咁就清咗場，係咁啊，睇下個 haunting deck purge 乜嘢？佢執咩啊？應該攝張 stand，應該哇！我幫你睇下阿 Brian 嗰隻嗰佢冇個手續佢邊張啊？係佢
佢攝咗邊隻入執咗去3票落去，唔係執咗清場啊！啊？執咗 Return to Rumble 落去。係啊，冇錯冇錯，佢諗住都係用嚟佢俾一拍 Perry 個場啊，唔係喎，佢係咪洗啱嘅，咗？佢咪洗咗洗咗？留住唔係喎，佢打，頭先係咪？佢頭只要先係拍，今日拍咗 Return to Rumble 就佢係係啊係啊冇錯，拍咗出嚟。咁佢洗咗啲咩入邊？洗咗張 Return to Rumble 咯，唔係洗係咧，咗頭十張咁頭先個場唔嘅咩？肯定，應該係我唔肯定。好睇翻 Perry 啦，應該冇錯都係嗌，誒佢嗌竟然嗌天空，做唔做到啊？佢諗住搏生 token。喂，大家好啊！Hello hello hello 啊輝，誒點解佢啲下唔嗌 logo 嘅？有啲好奇啊！誒，喺度我翻嚟唔係好遲啫，都係1-0。哇，Perry 呢一下有啲好奇喎，佢係用天空生2隻嘅 token 手，但係冇用咗因為 logo。佢副嘢要不斷有別嘅波變出嚟，佢要係咯，盡我諗呢快起動副可能都翻個變出嚟，係比所以較特別嘅決定啦，睇下 Perry 點樣打咋。好，咁啊，Brian 成功做咗一條紅線啦，咁啊，繼續睇做邊邊啦，3邊都做得睇嚟，應該都係 send 得 test 噶啦。用到做 dis 啊，冇錯都啱。佢用嗰個清咗自己2隻，就唔俾自己有呢一個場去俾人打。咁就對面就偷唔到，冇錯，冇其實6係缺 token 有冇得揮啊，個冇得大嘅缺點啊，就係好似啱啱阿 Marco 講冇場咧，對面係偷唔到嘅 A 咧係廢咗嘅。但係阿 都 Perry 好少 呢副 deck 隊咧，係可以，就係佢有 EP 好少可啊，以打，好少可以打自閉嘅。其實呢副嘢，即係而家呢個 meta 大部分都係講緊場面，講緊 tempo 咧，好少 deck 係可以純自閉打波都用到係啊，嘅。但咁啱對係阿 面 Marco 呢都款唔係阿 Brian 呢款應該 OK，佢多石再加有啲清自己啊，佢有張神器未上嚟啊嘛，佢張神器係炸自己攞1蚊嗰張嚟。都係打實啲，但係佢個跌好，起手起得好靚。好，Brian 未出嘅張清場，係啊，兩邊都靚，我覺得。哇，Brian 好神喎，佢抽親啲卡都係同 house 喎，佢仲有嗰張神器上咗嚟喎，嗰張加密神器，嗰個關鍵嗰張牌係佢啲副技 key 出嚟嘅，同埋可以幫手每一 round 啊，我係你生個別加，你每有一張 archive 就可以減1蚊啦，咁咪冇錯冇錯加12蚊，即係18蚊，咁就冇錯冇錯。每有一張 archive 就減1咦？蚊咁樣。咁但係有個缺點就係你唔可以攞 archive 咯。如果唔係啊，你咦？貴到做唔到啊條線。啱啱啊，係喎，啱啱邊個？啱啱Brian 係做 dis 嘅，OK OK，哇，Marco 嗌錯名，Perry 收4隻呢個 dis token 啊，但佢已經咁就要正中 Brian 嘅下懷，佢攞張 standard test 等緊佢啊。好，哇，今次就大 wing 嚟啦，開始咁啲炸一炸就思想得好，爭好遠。啲思想得好齊，有神助咁樣，要乜有乜。咁 Brian 都 plan 得靚嘅，應該佢都打得多6嘅 token，都知道幾時應該清理，幾時應該沖石。好。Perry 成功用翻嗰張 AAF 偷2蚊啦，成功通到8蚊，再加有場，兩邊都唔係啊，其係實暗示咧，會有來其實回啊。你諗下，其實 Brian 就係 book 咗我半副 deck，但係佢3張大清場已經上晒嚟。你講咩？ Standard 上咗，佢 Standard 係上咗，跟住然後呢個 Free Face 上咗，哦跟住 Return to Rumble 又上咗，其實都幾難受。你諗下，佢淨係靠右手 draw 嘅啫喎，係哇都 draw 得咁哇！齊，你睇 Perry 睇6張 logo，你見到 大家都係 Perry 好神箭手嚟喎。係啊，你見到 Perry 好堅持咧，就每一 round 都生dis 嘅 token 佢要用個場去留翻後邊嚟，留翻個場嚟壓對方要。好咁啊！但係邊個都唔示弱嘅，佢仲有張 Return to Rumble 喺隻手度啊！
咁呢一下有機會衝到6蚊啊 ，Brian 係阻唔到啊 Perry 做事。咪見到阿 Brian 其實都將嗰個封存攞上手啊，咁佢依家冇，封一張落去，係啦，冇錯。哇，又攞翻呢啲嘢，都係照清到台啦。冇錯冇錯。哇，兩邊都好再加個再加個 check，啲撚事，應該都唔諗住清完係晒4張做，位，哇傻嘅，諗住做 beta force 嗰邊嘅，張 beta force 都係用嚟靚嘅。嘅。好 Perry 終於成功到達做咗第一條線啦。Perry 揀咩色啊？諗住仲有得揀第二隻色咩？咩色啊？紅色啊揀，係啊揀紅色，追對面。仲有得我揀錯都唔色落去。使都唔使咁在意，佢都一定係 call logo 嘅，所以好撚恐怖就啊！兩所謂嘅。邊兩不過邊要封到嗰張，不過唔係好似已經得，佢 archive 係啱啱嗰張咧，已經消失咗。甲板咧，阿 Brian 係清咗張Mark of This 嘅，啱睇到。嗰對怕 Perry 再用呢張去封翻對面。好 Perry 就用呢一個404封咗張彈跳落去，咁就卡 Brian 啦。咁呢張我戰場佢哇老朋友啊，大家嘅 set one 老朋友，set one 老朋友啊。好咁就呢隻效果就係如果你今 turn 呢隻怪係第一次用，會即刻 ready 咗一次。咁佢吉咗落隻可以 make token 嘅怪嗰度，咁即係佢 make 2下嘅。如果係咁嘅話就係冇錯冇錯。如果跌佢再 call 嘅話，但係佢已經死咗啦，冇嘢啦。俾 Skippy 一嘢 play 嘅丟咗2度。哇，冇啦 ，Brian 太神嘅牌，應該都難搞啊！我哋直接衝上去應該會真係會。佢都冇點用，佢都冇掂3個加埋添，認真。我已經攞咗 archive 噶啦，首先。係啊，兩邊都好神啊，黐撚線，啲牌勁撚到。好哇 ，Brian 下次又4張，黐撚線。不過唔係，我覺得呢排 TCO 啲牌係有少少問題，即係好容易派到好靚，但係你現實中自己打係冇可能捉到咁樣。你有幾可會捉到6張 dis 啊？係咪傻咗啊，大佬？個個都 Killian 啊！因為兩邊都係好好啊，我覺得。咁啊，但係去到 Perry 呢邊就弱 turn 啦，未必頂得住，未必頂得住阿 Brian 啊，我覺得真心講。班人繼續衝住下一 round 有貓我哋衝住，哇，好撚癲下 round，下一 round 又係大 turn 嚟嘅，傻啊！佢鋪成場都係怪。好 Perry 諗一諗啦，應該都係彈跳去清噶，佢攞唔攞咧？咁其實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唔攞得嘅，中意差都 OK 嘅。冇得揀嘅嘛。係啦，都係 logo 啦，冇得揀啊。封一張咁之後就中意沙扎咯，係攞唔攞 Aka 啫？而家唔攞都 OK 其實。應該唔係啦，好似係冇攞嘅。佢要泵到係9蚊啊嘛，一定要。冇錯冇錯啱，佢都計到呢個位啱嘅，用404去阻一阻，對面都用9蚊 check。但係阿 Perry 呢副弱點出嚟啦，就係唔夠嗰個 amber bonus 太少，得6隻，俾會有啲被動咯，俾阿 Brian 佢嗰副20隻撳住打，本身個純石差到冇場就冇錢，冇啊！實在太靚啦，Brian 嗰啲先，冇場就冇錢啊！開頭 free 飛，之後就嗰張鬼嘅清場，跟住之後 Zenith test，哇，嚟得啱。其實 Brian 嗰副佢起身 bot 嗰下都俾人真啊，勁啊！唔係你要啱 moment 出啫，咁啱佢捉晒上手咁，你都唯有投。但係運氣都係實力嘅一種啊。你副牌有唔代表你抽得到噶嘛？好啱。佢咁啱就3張大師就3，都幾陰功嘅 Perry。3個 house 其實佢本唔係講真，其實唔係咁容易可以，唔係咁容易可以清到2波大場。佢咁早已經有 arise，佢已經係預咗對面
炸佢一下，之後啱再拍多下出嚟，但係都係照俾人其實解咗。係靚嘅咁而家個場就嗰下，打唔翻啦。冇錯冇錯。啊 Perry 都唔差喎，佢 Perry 都用嗰種自殺炸咗對方兩神器。哇！中意真係做特有餘喎，佢揸幾張啊？哇打4、5張喎，黐線喎，碌極都仲有喎。黐線。咁中之 Perry 真係鯊魚個效自己長長果係開 dead Perry 面啊！連如果唔係係啊，Perry 連自己後邊係 logo 自己神器都唔要啊，炸晒。好啊，，Perry 呢個仲有張一人炸一張，哇，Perry 仲有因為我4開極都唔中喺手， logo，所以就炸咗人哋好多鑊啦。冇錯冇錯冇錯。哇，好傷啊 Perry 呢下4-4俾人控咗嘛，我跌晒，我呢下有機會輸啊，令到哇傷到爆炸呢度呢下。唔驚嘅，read 完之後 send 一 die testing 咯。係咪冇得 read 喎？sorry，唔好意思，因為對面嗰隻 gate warden 啊。你撞完如果就清場啦，有 token 嗰陣時唔俾 read 啊，用3血撞3血撞之後用個 完炸咯，冇 test 計啦，啊。我就咁咋。哦，咁卡住都啱嘅，係咯，撞一下啦，冇計。都啱嘅呢個嘅舉動，逼對方解佢哋4-4。咁好， read 呢一個可以 情況 read 係喎，對喎，兩因為時三隻解咗 一 token 喎，時幾好喎呢個。有 token 唔俾 read，咁炸晒啲 token 咪可以 read 咯，好，咁啊 Brian 就成功咁就爆石啦，用爆石啦，係啊，繼續啦，咁就上爆石啦。上石啦，咁就400蚊。咁啊，呢一下應咁啊該做到嘅，咁啱啊頂得住喎，咁啱就仲頂得住喎，佢仲有個少少嘅 combo 啊，因為佢係可以生一隻 dis 怪，令到兩邊嘅 flank creature 係同一個 house 去令到自己嘅佢呢邊都夠 against 生 all 兩隻 battle 佢呢邊夠生兩隻 dis 呢邊夠，啊，要偷埋添，啱啱可以躲到咯，啱啱好。啱啱好啊！你爭嗰蚊啊，爭啲就爭嗰唔係，蚊啊！仲有張偷嘅，可以偷到4可以。啊係喎係喎，仲有冇錯冇錯。係啱啊，佢呢度可以偷四，個天空都偷會唔會即刻偷得撳機閒喎，除撳埋佢？咗我嗰張 red line 之外，都 OK。好，咁啊，仲有個場，睇下之後夠唔夠到幫手去阻一阻阿 Brian 去再衝石啦。好，Brian 就應該停咗喺度啊，上石。佢見佢啲石都得石，暫時咁啱手牌冇乜石啊，冇錯啦。咁我手呢一牌冇乜石啊。下究竟點應付咧，Brian？都係嗌 logo 啦，應該冇變噶啦。好，哇 Hell 仲有佢 Arise 之後，仲可以用張 Disc 去偷石 ，OK 喎。我仲 Arise 添，哇好癲喎成件事。Arise 佢上 Disc，回得好啊，隨時追得翻啊，因為班人重抽完之後啲 raw 唔夠啊，佢冇得打純 raw 嗰邊啊，佢夾硬要拍怪咧，咁對面就有機會有空間去做呢、個落佢 token 呢隻唔知乜嘅 Katana Fiend 嗰隻嗰個效果啊，打完之後丟3度，咁啊偷你1蚊啊！兩邊嚟牌都真係好。喺阿 Brian 衝石嗰陣時候，跟住之後 Marco 咁啱，阿 Prairie 咁啱又上咗啲偷，上晒咁滯，基本上跟住之後又偷一波，又追翻之後。好，咁啊 Prairie 之後應該都冇變噶啦，應該都用 Disc 噶啦。我仲有張 EP 喺手，Prairie，哇，兩邊都打緊咗，兩邊都打緊6.5個上限。其實6.5 suppose 係啲唔好穩定嘅 deck 嚟嘅，即係你贏就贏盡，輸都輸盡嘅，因為你會啲關鍵牌變晒落 token 位。咁你見到其實兩邊個回牌都回得好靚，即係下邊阿 Perry 個回牌回得好靚，咁啊佢回翻晒啲 dis 出嚟。佢入邊嗰三張傻仔應該又唔係 dis 嚟嘅，所以回牌係回得靚。Alpha Gamma 勁嘅一個點係因為佢啲牌死完之後會直入 archive，所以就唔使咁在意到底個牌數嘅問題啊。呢下到 Perry 大廳啦，首先解咗隻6/2血嘅湯先，都要逼住兩隻撞噶啦，一偷一下。Perry check 唔 check 到咧？應該 check 唔到，有機會。定係 whip 晒咧？有機會。whip 定係撞咧？應該都會撞啦，係嘛？
要撞啊！如果唔係搞對面已經最後一時啦，你要減低佢 expected amber，你一定要解咗佢個場。個六二湯都撞一撞咗啊！完再刪，呢個位啊，冇撞完錯冇錯，再刪多2隻啦，唯有係。係啊，仲可以用 Arise 先。佢 arise 所以 arise 啲乜嘢上嚟？唔知啦。我覺得 logo 同埋 dis 都可以諗下，但係 dis 就我覺得會兩隻。揀 logo，我覺得會上 logo，係咪兩張4/4跌晒落去？係咯，logo 都靚，會上 logo 喎。logo 嘅話，仲有冬至應該可以沙，有 C 揀，可以可啦，以可以有 E 揀，可以啦，揀，可以揀 又有 A 啦，可以揀 logo 做個 plan turn，因為叫 dis 冇乜肉食呢堆傻仔。都啱嘅。佢主要個 arise 係用嚟攞嗰張可以1拖1嗰張嘢，咁而家未有㗎，咁其實真係冇乜肉食。哦，佢想佢同埋 嗌 佢 logo 一定要下彎佢一定要控佢一定要控住最後個 turn 啊！佢手上面又有啲 EP 嗰啲咧，所以應該叫 logo 會，即係個 arise 起 logo，睇下佢貪唔貪？OK，好貪，果然係佢上咗 dis 喎。上一 dis 上一 dis 嘅，諗住係靠波大 EP 波啊！就做到最後嘅。咁啊，睇下對面解唔解到，咁你啱個 都 hand 睇啱喎。落去就佢留兩隻偷去佢做啊！佢用個大波諗住去壓爆啊！Brian，好 Brian 呢下都難搞啊！偷到2蚊，應該 check 唔到 Perry。下 round 仲有2張沙 token，哇！黐線！你見到呢一副咧，阿 Perry 嗰個沙 token 好鬼勁，啲瘋傳沙 token keep 住生。唉，唔係因為咁大嘅 body，一拳真係一拳一個小朋友，咁我張 unbinding 就變咗每槍都可以穩定生2蚊，即係穩定生2隻出嚟，咁就越嚟越多拳咯，咁就越嚟越難打啊！所以而家開始打翻個 dis 個優勢出嚟，不然回牌又咁啱回唔翻啲 creature control 啊，就十分難受啊！呢個 moment，啱啊！咁我唯有過牌啦，過牌留啲 A 啦，冇計啦，你要打自閉嗰邊，應該抌晒冇石嘅東西嘅，將 EP 應該一定要留，都唔係㗎，擋唔切嘅我諗。下 turn 個 expected amber 係蚊加6、7、8、9、10、11、12，咦，齋 EP 都唔夠喎。所以好難搞啊！EP 要留啊，如果唔係，而家對面 rip 晒就晒啦啦就對面下 turn 係11蚊嘅 turn 嚟嘅。原來佢抌咗，佢抌咗冇嘢，佢抌咗牌，嗰張超新星乜鬼嘢機，我唔記得咗個中文名，即係咩英文名係咩？呢一嘢嘅效果係你每 turn 開 turn 嗰陣時要抌一張 dis，如果唔係佢就會炸咗自己。但係如果你抌咗一張 dis，佢會送1蚊俾你。咁仲佢就要解啦一拳啊！兩夾都算係一個大 body 嚟嘅。係啊，咁啊咁都要解啱用咗嘅。佢呢個新星機去打爆對面一隻怪，咁啊降低對面嘅 expected amber。咁其實計好數㗎啦，因為如果以台面嚟計嘅話，頭先本來係12蚊，咁而家就降低到對面嘅 expected amber 得翻 check 嗰時，如果手上面冇其他嘅 amber bonus 嘅，應該就會係一個得10蚊嘅 check 嚟嘅。咁佢將 EP 一跌就可以啱啱跌到佢落去5蚊，就做唔到事嘅。咁佢就自己就多啲空間去操作啦。Perry 已經冇錯，應該都係繼續 ID 嘅，我估。多多1蚊之後就 whip，之後食 GP，阿 Brian 就空 turn。好，唔知阿 Brian 呢個嘅加埋係咩嚟啊？佢就係瘋傳，下 round 用唔用到？可以睇到喎，睇到佢個 arcade 係乜嘢？睇落去樣好似唔係好對路喎，睇落去個樣好似係嗰張哇！以前Make 1嗰張嚟喎。個場有成6，對面 Brian 個 arcade arcade 好似係 Make 1嗰張 dis 嚟喎。可以話 Perry 呢副係撐撐到依家好勁，真係好勁。而家 Brian 兩時拎緊嗰陣時候，撐到依家啲離牌太靚。佢係贏在 Skybond 嗰下可以啱啱即係啱啱偷到。我都以為啱啱係已經過唔到，大家都起手好嘅，一下反轉咗成件事。變相阿 Brian 又唔想唔一下偷個 turn 偷咗4蚊。
好撚癲啊！成件事好上唔到就俾人 snowball 致死啊！ ，Perry 都唔留手啦，繼續用個 dis 壓住啊 Brian，佢一定係要用 EP 啦，10蚊。哇！投降啦，今次冇啦，已經打唔到啦，因為已經過唔到下一 round 啦。EP 完就過唔到下一 round。有冇下一場？打一場啦。冇啦，一場過啦。哇！今場好睇喎，仲想睇多場添，想睇佢哋唔係咁神作嗰陣時先至黐係真好睇。線，但係兩邊個作到咁神，係嗰個個開頭個攻防實在太激烈啦！個攻防好睇，厲害。即係輸咗個天追嗰波咯，嗰波係啱好去應對到成件事，同埋又最神，我覺得係用嗰張啱啱有張中指殺，哇！炸晒對面成個神器，同埋即係清咗好多嘢，啱啱好噶，好勁，超勁啊！好啊，咁好啦，呢都真係度盡打嘅，咁始終去到最後都係輸咗俾 Snowball Deck。即係講真，思想唔夠就直接輸，一起動到就滾雪球滾到你死為止。因為呢場都用咗唔算太多嘅 token，我哋見到佢6個人咧 keep 住生，keep 住喺個場度俾壓力你，跟住 Brian 又 keep 住要清啦。你落血最麻煩，你唔可以有場。咁啱 Brian 又話個打法上就好局限咯，因為你拍加麻就係你個 win con 就係想有加麻可以 rip， 冇加麻死咗都可能入去入邊攞錢啊嘛，變咗即係啲bonus 卡入翻去個 archive 裏面，點知你個一血俾人打一拳之後仲要蝕錢嘅，俾人偷翻1蚊嘅，所以就冇錯，打唔翻啊，陰公啊！其實係勁，我覺得佢係算全香港入邊數一數二勁嘅6個 token deck。點解勁咧？應該見到佢咧，其實真係好平衡嘅，大 A 啦、細 A 啦，同埋佢 logo 同埋邊嗰邊咧係好輔助到個 dis 去做主後去打咁樣。跟住 F 啦，好多生啊，主要係好多生就得噶，係啊，即係高分嘅6個 token deck。係真嘅生 token 嚟，真係唔係假嘅。高分6個 token 一定係好多生。同佢 C 嗰啲都 OK 真夠係好生得。好啦，咁呢場都恭喜 Perry 啦，有人進入決賽啦。決賽就會同阿朱副軍械庫打啦，咁就睇下軍械庫應唔應對到 Perry 呢副咁 slow 波嘅 deck 啦。睇到時睇下就究竟阿朱嘅比賽運強啊，定係 Perry 嘅神啲 hand 比較神啊咁樣。咁到時就同大家去講解呢場比賽啦咁樣。咁今日唔該晒 Michael，阿輝喺邊度啊？同埋唔該晒阿